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 Sir。做 3D 題目咧，最緊要就係知道題目問緊邊一隻角或者係邊一條邊。今條片咧就同你重溫一啲基本嘅名詞同埋定義。首先講下點嘅投影 projection。想像你手裏邊有一粒波叫阿 P， 咁你放手嘅時候咧，粒波就會垂直跌落地下啦。咁呢一點我就會叫佢做 P prime， 咁就係 P 咧 project 落去地下嗰點啦。我哋就稱佢為 projection。另一個講法咧，就係喺呢粒波上面用一支電筒照落去，咁波嘅影子咧就係佢嘅 projection 啦。我哋喺上面望落去 ，P 同 P prime 咧兩點就會重疊喺一齊嘅，而 P 同PP prime 呢條線咧，亦都有個特性嘅喎，佢咧就會垂直於任何一條喺地面上面穿過 P prime 嘅線，例如呢一條啦、呢一條啦，同埋呢一條等等嘅。相反，如果佢唔係 projection 嘅話，譬如 N 呢一點啦，咁佢同地下上面咧穿過 N 呢條線咧就唔會成90度啦。而點嘅 projection 咧係唔限於地面㗎，佢係可以投影到咧任何一塊面㗎喎。例如我要將 P 呢點咧投影到天花板，咁你就可以想像啦，喺 P 點下邊咧我就攞一支電筒，然之後向上咁樣打燈，咁 P 嘅影子咧就會係佢嘅 projection，即係呢個位置啦。如果我要將 P 投影到左邊呢一塊牆呢，咁佢嘅 projection 就喺呢一度。呢條高難度少少嘅嚟啦，咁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三角柱體。如果我想將直角呢一點 B 投影到藍色呢一塊斜面上面呢，佢會去到邊個位置呢？ A 點唔係，C 點都唔係，咁佢投影出嚟嗰點呢，就會垂直於 AC 嘅，咁我叫佢做 P prime 啦。如果你打橫睇咧，就會係咁嘅樣嘅。搞掂咗點嘅 projection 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到線嘅投影 projection 啦。線咧係由無數點組成嘅，咁所以線嘅 projection 咧就會由無數點嘅 projection 所組成。而呢啲點嘅 projection 咧，亦會連成一條直線嘅。而呢一條線我哋就叫佢做 PQ 嘅 projection。如果喺上面睇咧，你會發覺兩條線咧係會完全重疊埋一齊㗎。實際上就唔需要咁麻煩嘅，其實我哋只需要咧知道直線嘅 projection 都係直線就得啦。所以我哋只要將頭尾兩點 project 落去塊面上面，然之後將佢連線就可以啦。明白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就睇下啲例子啦。第一個例子 ABCDEF 咧就係一個三角嘅柱體。Part A 我哋要將 BE project 落去 EFCD 呢塊面上面。由於 E 咧已經喺塊面上面啦，咁所以我哋只要將咧 boy 都投影落呢塊面上面就得啦。而 B 咧就會 project 到 C 點嘅，咁所以咧 BE 嘅 projection 咧就係 C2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做一系列嘅練習，make sure 你每次都可以 project 得啱啦。每一條題目咧會有5秒鐘俾你去諗一諗嘅，然之後我哋就會講答案。如果5秒鐘唔夠咧，你亦都可以暫停條片咧去諗一諗㗎。Part B，咁我哋就要揾咧 BE 喺 ABCD 呢塊面嘅 projection。由於咧 B 已經喺呢塊面上面啦，咁所以我哋只要將佢另一點啦 E project 埋落去塊面度就可以啦。而 E 點咧就會 project 到去 dot 呢一點嘅，所以 BE 嘅 projection 咧就係 BD 啦。Part C，揾 BE 喺 ADE 呢塊面嘅 projection。咁我哋見到咧 E 已經喺塊面上面啦，所以我只要將 boy 咧都 project 落去就可以啦。咁 boy 咧就會 project 到 A 點嘅，咁所以 BE 嘅 projection 就係 AE 啦。Part D，咁我哋就要揾咧 boy E 喺 EFC 呢塊面嘅 projection。由於 boy 已經喺塊面上面啦，咁所以我哋只要將 E 咧都投射埋落去就可以啦。E 咧就會 project 到 F 點嘅，咁所以咧 BE 嘅 projection 就係 BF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將個難度稍稍升級少少啦。咁第二個例子 ABCDF 咧都係一個三角柱體嚟嘅，而 X 同 Y 咧分別就係 EF 同埋 CD 嘅中間點 midpoint A，我哋就要揾 AX 喺 BFC 呢塊面嘅 projection。
咁我哋見到咧 A 已經喺塊面上面啦，咁所以我哋只要將 X 都投影埋落去呢塊面度就可以啦。X 咧就會投影到去 E 嘅，咁所以 AX 嘅 projection 咧就係 AE 啦。Part B 咁揾 AX 係 ABCD 呢塊面嘅 projection。咁你見到咧 ABCD 就係地下呢塊面啦。A 就喺呢塊面上面嘅，咁所以我哋將 X 都 project 埋落去就可以啦。X 就會 project 落去 Y 點嘅，咁所以 AX 嘅 projection 咧就係 AY。如果我哋將個鏡頭轉一轉喺上面望落去咧，你就會見到呢兩條線咧就會完全重疊咗嘅。Part C 我哋去揾 AX 喺 CDEF 呢塊面嘅 projection。由於 X 咧已經喺塊面上面啦，咁所以我哋只要將個 A 咧都 project 埋落去就可以啦。咁 A 點咧就會 project 到去 dot 呢點嘅，咁所以 AX 嘅 projection 就係 DX 啦。Part D 咁我哋就揾 AX 喺 BCF 呢塊面嘅 projection。今次就比較麻煩啦，因為兩點咧都唔喺個面上面嘅，所以我哋分別就要將 A 點同埋 X 點咧都投影落去嗰塊面上面。咁 A 咧就會 project 到去 B 呢點啦，而 X 就會 project 到 F 呢點嘅。咁所以 AX 嘅 projection 咧就係 BF 啦。終於搞掂晒啦，俾個 like 你先。咁下條片咧，我哋就會講下點樣去認線同埋面嘅交角 （angle between a line and a plane）。如果你中意呢類型嘅片咧，請幫忙俾個 like 我，留言鼓勵下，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啦。我係 Jackie Sir，下次再見。